Hello，大家好，嚟到16題 MC 啦，SPCC 嘅卷。好，題目就係話啦，有個 ABCD 嘅平行四邊形，跟住 E 啦就喺呢個位置，F 就係呢個位置。OK，mark 翻啲比例先。比例就係話呢度4:1:3。好，咁我哋先做啲面積比咧，先留意下有冇相似三角形。有嘅喎，呢個同呢個漏斗形相似三角形。咁個邊比例咧就係5:3。5:3，所以面積比咧，記住係要二次佢25K，呢個就係9K。OK，揾到呢個25K 9K。好啦，然之後咧，我哋再做呢度再分開佢啦。應該咧就係跟翻4:1，所以呢個就係20，隔離呢個咧就係5K 啦，冇錯。好，呢個第一步。然之後啦，利用翻個平行四邊形嘅關係，我哋會知道啦，呢個3:5，呢個都係3。加上咧呢條線平衡呢條線，所以得出結果咧呢條邊5比呢條邊係3。好，認到第二組嘅平行四邊嘅相似三角形啦，就係呢個同呢個，呢兩個相似嘅。咁呢兩個相似咧個面積比嗱，let 呢個做 y 啦，面積比咧就係5K over 5K 加 y。兩個相似三角形啊，5K 同 5K 加 y 就會等於5:8嘅二次，5:8嘅二次。好啦，咁我哋簡單交叉相乘化簡啦，就係64乘 5K 啦，呢邊就係25乘 5K 加 y。好，咁我哋化埋佢啦，呢度應該係320K，呢個125K。再加25Y，好啦，咁原來計到 Y 咧就等於幾多？320減呢個應該195除25，咁多 K 啦。OK，咁再約減咧，除翻5咧，呢個就應該係39除5K。好啦，最後個答案咧就係要將20比39 over 5。咁發覺乘開佢就計到 B 個 answer。OK，希望大家好快跟到呢個題目。多謝各位收睇，多謝歡迎 subscribe 同埋讚好我哋嘅教學片啦。